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芙啦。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、居家伸展、冥想靜心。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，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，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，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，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！今集我哋嘅主題呢，就去到我哋孕期嘅最後一集啦，就係懷孕後期啊，適合做嘅運動。如果大家呢有興趣，可以聽翻呢之前懷孕前期啦、懷孕中期嘅運動練習啦。咁唔單止呢係適合懷孕中嘅媽媽聽噶。咁如果聽緊嘅你呢，準備懷孕啦，又或者係懷孕媽媽嘅 partner 啦，咁都歡迎你收聽呢，可以增進自己嘅知識啦，同埋幫助身邊你愛嘅人嘅。咁歡迎大家呢聽翻上2集嘅內容噶。好啦，咁今集呢，我哋主力講懷孕後期啊。咁其實我哋成日講懷孕前、中、後啦，咁其實後期嘅定義係咩呢？咁其實咧，懷孕後期嘅定義咧，就係大概29周至到40周，即係最後呢個 period 啊，最後衝刺嘅呢個 period 啊。咁呢個就嚟即係俗稱卸貨嘅時間啦，即係就嚟接近生 BB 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呢一個孕媽媽咧就會覺得係越嚟越覺得好似自己好似大笨象噶，因為咧其實懷孕後期都係一個幾辛苦嘅時期嚟噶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個肚就會極速變大啦，跟住然後成個人就好似好重咁樣啊。咁所以呢，遠距離即係或者近距離啦，咁其實已經見到呢，完全係一個大肚婆嘅模樣噶啦。咁而且呢，好多時候喺呢個時候呢，身體上面嘅疼痛呢，可以話係一個叫做大爆發期啦。例如係你嘅恥骨痛啊，腳又水腫啊，又頻尿啊，等等等等啊。咁咧搞到你好似成身都唔係好舒服咁樣噶。咁好啦，所以咧呢個時期最緊要就係要做好一啲局部嘅肌肉訓練啦。主要嚟講咧，生產嘅時候需要用到嘅肌肉咧，我哋都需要訓練噶。例如係臀部嘅力量啦，即係 pat pat 嘅力量啦，我哋個肚要用力啦。咁所以咧訓練嘅動作主要係例如係開我哋嘅胯位啊，強化我哋嘅 pat pat 臀部嘅位置啦。大腿肌肉等等咧，主要嚟講係 focus 喺下肢嘅力量噶。咁仲有咧，我哋係要訓練埋我哋即係生 BB 嗰陣會用到嘅肌肉群啦，尤其是咧就係我哋嘅骨盆底肌群啦。咁轉頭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下有咩骨盆底肌嘅肌肉嘅運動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為大家介紹咧適合大家做嘅2個運動嘅。第一咧就係叫做海格爾運動啊，英文就叫做 Kegel exercise。咁海格爾運動咧，其實主要嚟講係專注喺啱晒孕媽媽嘅一個運動嚟嘅。咁呢個運動咧係一個喐動我哋嘅骨盆底肌嘅運動啦。咁直接藉住咧由一個簡單嘅肌肉收縮啦、放鬆。咁就可以訓練到我哋骨盆底嘅肌肉嘅。咁就尤其是係喺即將生產即係生 BB 嘅懷孕後期啦，咁你就可以促進順利嘅生產啦，同埋預防產後尿失禁嘅等等嘅問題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係要持續咁樣去進行嘅。咁大概咧就係要做8個禮拜啦，起碼咁我哋先至咧有嗰個效果嘅。咁呢個動作咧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其實不論咧我哋係瞓喺度啦、坐喺度啦，或者企喺度咧，其實都可以輕鬆做到嘅。即係例如可能你真係等緊巴士啊，又或者係你真係瞓住喺度，即係未瞓得着啊，又或者係你坐住喺度做緊 office work 啊。咁其實呢啲動作咧都係可以輕鬆做到嘅。咁係咪好想知道係點樣做咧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可以係企喺度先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將你嘅兩邊嘅膝頭哥啦，慢慢微微分開啦。咁之後咧，慢慢我哋放鬆我哋嘅大髀，放鬆我哋嘅臀部，係啦，放鬆我哋咧腹部嘅肌肉嘅。咁
咁我哋集中注意力咧，去運用我哋嘅骨盆底嘅肌肉。即係咧，我哋幻想，如果你唔知道邊度係骨盆底嘅肌肉咧，幻想咧就即係我哋嘅尿道位啦、陰道位啦、肛門位嘅肌肉慢慢收縮向上提升嘅。咁可能咁樣講咧，好空泛啊。咁我可能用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嚟講啦，就好似我哋平時可能去廁所，但係咧未揾到廁所喎，我哋要忍住唔去廁所。咁你即係例如係可能忍住放屁都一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忍住嗰個感覺咧，你就會 feel 到啦，你會有一種向上收緊嘅感覺嘅。其實呢一個咧就正正就係練習緊我哋嘅骨盆底肌肉噶啦。咁我哋基本咧其實可以試下將佢收緊5秒先啦，然後再休息10秒。咁我哋慢慢咧習慣咗之後，可以試下將嗰個收縮嘅時間拉長嘅，即係例如你可以係將佢收緊10秒啦，之後再慢慢放鬆。咁然後咧累積訓練到大概每一次咧訓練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可能如果你覺得係好難理解點樣去收縮嘅話啦，都係咁你可以試下啦，但係當然唔可以成日做啦。小便嗰陣咧，我哋突然間係有一個收緊嘅動作咧，令到你可以係將個小便停止嘅。咁就忍住3秒，然後再放鬆啦。咁你就可以掌握到咧邊一度係控制泌尿嘅骨盆底肌肉噶啦。不過啦，我再講一次啦，呢個動作咧就唔適宜成日做嘅，即係我意思係將你嘅小便中斷咁樣嘅。咁我哋只要習慣咗呢一個，即係知道邊一度係個骨盆底肌肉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唔去廁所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直接將佢咧好似係忍住唔去廁所咁樣咧，平時企喺度、坐喺度或者瞓喺度咧，試下做一個收緊嘅訓練翻我哋嘅骨盆底肌肉嘅。第二個動作咧，想教大家做一個瑜伽嘅動作嘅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但係咧又係可以訓練到我哋頭先話要訓練嘅髖關節嘅柔軟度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亦都係可以訓練到我哋骨盆底肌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叫做深蹲合掌式嘅。咁首先第一步，我哋企喺度啦，依然都係。咁今次呢2個動作咧，其實都唔需要拎個瑜伽席出嚟嘅。好啦，我哋企喺度，然後咧2隻腳打開，好似膊頭咁闊嘅。咁打開咗膊頭咁闊之後咧，隻腳再行出多少少。咁而家你隻腳打開咧，就係闊過個膊頭少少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眼望前方，雙手咧叉住腰部嘅位置。好啦，我而家 focus 喺我哋嘅腳尖位置。我哋嘅腳尖咧，可能本來指咗喺前邊嘅，我哋而家咧慢慢將你嘅腳尖向外側嘅方向指。係啦，記得咧你個背部腰背企高企直嘅，你個頭頂好似有條天線咁樣向天花板嘅方向拉高佢。咁好啦，你而家形成嘅姿勢咧就係雙手叉腰，2隻腳伸直打開，腳尖微微向外指嘅。好啦，而家慢慢我哋將叉腰嘅手雙手合掌胸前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嘅手踭係好刻意咁樣係指向左右兩邊嘅，即係將兩邊手踭係飛開，係啦，唔好貼住嗰個身體嘅。好啦，挺直腰背，然後慢慢試下將你嘅膊頭捲向後面，然後咧膊頭肩胛骨向下沉低。呢個動作係想你咧將你嘅胸口打開去，膊頭放鬆嘅。好，而家咧最後啦，我哋吸啖氣，然後慢慢呼氣嘅時候，將你嘅膝頭哥慢慢屈曲，直至到咧我哋係好似係踎咗喺度咁樣嘅，好似係一個深蹲嘅姿勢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依然嗰個合掌咧，都依然係放喺胸前，左右兩邊手踭係飛開，左右兩邊。咁你試下咧，有意識咁樣將你嘅手踭用啲力，可能你嘅膝頭哥咧比較繃緊嘅話咧，有啲係向咗前面嘅。我哋用你嘅手踭，用少少力將你嘅膝頭哥向兩邊、左右兩邊打開。咁而家喺度停留喺度做幾個呼吸嘅。
咁如果你覺得即係覺得有啲辛苦嘅話啦，有啲吃力嘅話啦，你可以咧試下喺你嘅 pat pat 嘅正下方咧墊一個瑜伽磚。如果冇瑜伽磚嘅話咧，可以係一啲枕頭啊，又或者咧一沓書都 OK 嘅。咁係可以 support 到你嗰個臀部嘅位置嘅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係可以好好咁樣咧，將你嘅髖關節嘅柔軟性提高啦。咁然後咧，就令到你嘅產道變得更加柔軟啦。咁到時生產 BB 嘅時候咧，就會易啲通過噶啦。咁同時間咧，都可以訓練到我哋嘅骨盆底肌嘅。咁當然咧，我哋一個動作就唔會踎得太耐嘅。你可能維持咗3至4個呼吸，長嘅呼吸，咁你就可以再企翻起身，然後再慢慢沉低，再做一個深蹲嘅。好，今集咧就教咗大家2個動作，係懷孕後期適合做嘅運動嚟嘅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關於孕婦運動啊，仲有啲咩資訊想同大家，又或者同我分享話俾我聽嘅話啦，咁可以隨時咧留言話俾我聽㗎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咧，可以 follow 我個 IG 支持一下啦，又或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podcast，又或者留 comment 俾5星評分我支持一下。好啦，下次我哋再傾啊，拜拜。